하늘 속에 닿은 라디오처럼 지금 제품 가득한 소식을 잠에 못 들고 작은 라디오를 꺼 그만 마치 아무 고민 없는 것처럼 Hello， 喺出發去釜山之前呢，記住買定釜山 Pass 啊！佢基本上包咗呢，我哋去釜山 basic 嘅旅遊景點嘅門票啦。咁佢有唔同嘅 package 選擇嘅，大家可以因應自己 schedule 去揀啦。咁我哋其實呢，今次 book 咗 Airbnb 嘅，一入嚟已經係員工位，我哋擺咗喼喺度啦。咁樣啦。咁其實呢，一眼呢就已經見到個廳噶啦，廁所喺左邊，見到個廳噶啦，右邊呢就係廚房啦。右邊就係廚房，然後呢個廳嘅 area 啦，最重點係咩啊？就係望住呢個海啊！廣安里浴場嘅呢個海，呢個沙灘啦，直頭係喺沙灘側邊嘅住宅嚟嘅。跟住房嘅位置呢，其實呢就係好 plain 嘅白色嘅床單。咁佢呢度有個 projector 啦，我哋就可以project 個 Netflix 喺度睇啦。朝早一起身就會見到呢個海啦，好靚啊！藍色嘅擁抱 sofa 啦，咁側邊咧就有少少擺設啦，係比較簡約風嘅呢一間嘅 style。我哋棟大廈一落嚟就係呢個景啦，好靚！咁你去呢間度食嘢，我哋咧就叫咗2人餐。咁其實個分別咧都係呢個海鮮麵定還是呢個就咁麵嘅分別咯。勁抽啊！好正啊！睇住個海，可以開窗嘅，不過我哋驚凍。一早起身，我哋就嚟咗附近呢一間，開11點鐘。咁我哋咧就嗌咗個大閘蟹嘅，然後我哋就叫咗呢一個蒸魚，仲有隻鮑魚，同埋佢嘅小菜咧都好吸引，有4款可以俾我哋食嘅。我哋嘅第一餐，略嫌呢間餐廳唔係面海，但係咧網上邊呢間餐廳嘅評價都幾不錯。哇！我哋就係呢間 coffee shop， 望出去。呢杯好得意喎！哇，勁粗暴！哇！我哋而家 call 咗 Uber， 就直接去 Skyloop。We are here。keep 住都多啊！如果你就咁即場買呢，3次起就3萬蚊咯，86蚊港紙。但係我哋頭先呢，就個釜山 Pass 就244蚊一個人，咁就包咗2次嘅Luge 啦，跟住就仲有可以揀其他 ticket 咯。咁所以係釜山 Pass 係抵嘅，抵啲。然後我哋就揀頂帽先。我哋又坐呢啲咁樣嘅車啦，我哋就到啦。其實都好 easy 啫喎，其實件事係。然後我哋過咗隔離嘅 Outlet， 其實行過去10分鐘嘅路程就可以有多個地方 shopping。我哋喺呢間鋪頭買咗個包包，好似好食 BBQ Korean BBQ。1樓、2樓，我哋唔算買得多嘢嘅，其實實質買嘢喺1間、2間、3間、4間鋪頭買咗嘢啫。咁大家可以預時間過嚟兜一兜啦。喺度行咗3個鐘，而家搭 Uber 返去啦。打算食呢一個山葉煲煲，原來喺我哋屋企行過嚟黐線2分鐘，
勁大間 lift 呀，隔離樓梯上去就到啦。我想食呢個啊，佢包咗8種海鮮肉飯，又配菜海帶湯。但係我哋咧唔食生嘅蟹，想睇下叫佢可唔可以整熟佢，係咪好高要求？似韓式嘅 feel。其實咧，如果日頭嚟咧，呢度有啲咁樣嘅座位咧，可以睇到出邊嘅海係好靚嘅。哇，到咗啦！但係咧，佢限咧2人份起跳，咁2人份嘅 size 就係咁嘅。然後咧，佢就排齊咗啦，呢度有啲小菜啦。跟住呢邊有啲小菜啦，咁嗰邊又有碟小菜啦，有2個石鍋飯，一人1個石鍋飯，2碗紫菜湯，咁你就可以包住，譬如可以包住三文魚，包啲飯嚟食啦，應該係不錯嘅，大家可以試下喎，有隻生蛋，有蟹子喎。2蚊1份，2蚊1份。蟹點樣剪？肥仔肥姐腸粉。而家咧喺屋企嗰邊咧 call 咗 Uber 啦，直接點對點咧就落翻去海邊膠囊列車嘅。咁錢咧就大概港紙60零蚊左右啦，而且搭咧係20分鐘嘅車程左右嘅啫。咁我覺得幾 work 嘅，因為唔需要去地鐵啦，然後地鐵出咗閘又要再行啦。咁2個人點對點60蚊，我覺得呢個錢咧係幾值得俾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係去緊啦，但係我哋未食嘢嘅。我哋 book 咗2點半嘅膠囊列車啦，2點半嘅膠囊列車，大家記得上網，事前要上網 book 定膠囊列車，上網俾錢。就算你1個人嘅話咧，都係要俾成架車嘅錢嘅。咁大家可以上官網睇翻個價錢啦。反而海邊列車咧就可以釜山 pass 包埋免費坐嘅，走腳太慢啦，始終都係未必可以人哋軍訓咁樣一日可以去到咁多個景點。盡量揀啲最想去嘅去咗先啦，同埋最想食嘅咖啡食咗先。基本上咧，膠囊列車同海邊列車係同一個站位嘅，只不過膠囊列車就係上高嗰條軌啦，海邊列車就係下低嗰條軌啫。呢間啊，膠囊列車咖啡。真係 exactly 喺個路軌側邊。準備到我哋上車啦！哇，個海啊！哇！我哋而家到青沙浦站啦，後邊呢架係特別款。Hello 企企地，呢個就係嗰個海邊列車。我覺得呢度就係個小鎌倉喎。呢度係？唔係咩？嗰邊遲啲有。係咩？誒，我哋到啦，話想買呢一個嘅牛油。呀！啱啱釜山 Pass 換咗海邊列車嘅飛，咁佢都有 time schedule，大家可以睇下。但係我哋平日嚟呢就好快，5至10分鐘有一架車。呢一個就係海邊列車嘅地圖。我哋而家係青沙浦呢度，翻去美浦站。原來中間仲有2個站落。有啲人呢會專登 book 而家個時間去坐膠囊列車咯，咁就睇日落。 동해와 남해의 경계 지점을 지나고 있습니다.
然後我哋去咗買外賣晚餐，跟住就返 Airbnb 休息啦。今集 video 最主要介紹我去釜山前最期待嘅兩個景點啦。果然去完之後呢，絕對係冇令我失望嘅，所以呢，超級推介大家一定要去啊！好啦，今集 video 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我 channel， 仲要 follow 我 IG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